係啊，嗱，而家咧，我哋今日咧就陳佑星咧就嚟到澳門住啦。而家咧就係一個開房儀式，我哋咧而家係去緊銀河嘅 Ritz-Carlton 住，咁咧就住2晚3日2夜嘅。而家咧我哋就嚟一個開房視頻啊！我哋係住3308號房喎，睇下 Jackson 揾唔揾到先，揾到啦！3308開房儀式，哇哦 ！Hello Ritz-Carlton，咁好啦，我哋入嚟咯喎。咩事啊 ？Hello Jackson，咁又去閂門啦。跟住咧，哇！入嚟一下就見到個大浴缸咯喎，呢個就係陳佑星最中意浸嘅浴缸啦。但係我而家收咗音咯喎，你哋嚇。